Hello，你哋好嚇。咁咧就今日8月12號啊。咁啊頭先開會咧，所以晏咗啲啊。咁啊就依家星期三咧係12點24分啊。咁就我哋睇下指數啊。指數咧就係繼續回啲嘅。咁今日咧跌咗300點，成交1100億啊，都係唔多嘅嚇，都係比之前係少咗啊。咁就而家呢個位咧就係去翻。咁依家呢個位咧就去翻保利加通道嘅咧就係25,400點430點咧就係保利加通道嘅中軸位嘅，即係20天線啦嚇。咁啊而家去翻呢啲位噶啦，而家25,350收嘅啊。咁而我嘅短期通道咧係25,250到25,260嗰度啊。咁短期平均線第二條咧喺25,083，咁而保利加通道個底部咧喺24,600點嗰度啊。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個市咧就有機會去翻落去25,000到25,200啦嚇，喺嗰度有喺度集結下嘅啊。咁就而個指數你睇到咧就進一步收窄嘅啊。嗰個之前個口好闊噶嘛，而家就收翻窄。收翻窄就咬翻落嚟，咁所以指數都係仍然向下咯嚇。咁大家就有熊證嘅或者有7500嘅，咪繼續 keep 住咯咁唔好喐佢住咁所以睇圖係睇到㗎呢啲嘢。咁而重磅股裏邊咧呢幾日都有分析啦，係咪匯控又要回啦睇到真係回咁個走勢咧，無論係 RSI Stochastic MACD 都係向下咁呢條上升線咧就跌穿咗啦咁至於另外嗰兩隻科技股咧，700咧就係我講過啦都係要向下。咁而家咧今日咧就去到最低456.2而家係457蚊啦咁有冇機會再落啲咧去翻甚至乎435蚊嗰度咧，就我睇就都有一定機會喺度咁所以咧就唔好心急咁因為咧就騰訊琴日就流走咗6000萬啦北水，阿里巴巴流走咗3億幾阿里巴巴嚟到呢啲高位確實好難再上住嘅咁回翻啲啦，122蚊啦今日最低。咁我睇佢都係要去翻117蚊嗰度去翻嗰啲位我哋先決定買唔買咁其他嗰啲咧，譬如係友邦啦咁喺低位徘徊啦咁落翻嚟。內銀咧，建行咧就都係有回頭啦咁嗰啲 RSI Stochastic MACD 成大都係向下嘅咁而工商銀行咧就同樣地都係咁樣嘅其實中工建農咧都係差唔多嘅中行又咁樣啦就農行係咁樣啦全部都係招商都係，郵儲銀行都係成個板塊都係咁樣咁所以唔好心急咁小米咧就沉底啦都冇乜特別中移動咧就今日升少少企住，唯獨是係呢一隻即係12隻裏邊重磅股咁港交所都係少少企住美團就又係向下嘅中海油就都係橫行，平保就向下，中人壽都係咁所以呢扎嘢咧，嗰12隻股票裏邊咧得2隻嘅啫得港交所啦同埋中移動咧企翻好少少嘅啫咁但係咧從走勢上咧，你睇翻呢啲 RSI Stochastic MACD 全部都係向下咁唔理想嘅咁港交所仲要係嗰個 MACD 咧係短線係跌穿慢線咧彎咗落嚟咁呢啲走勢好曳嘅咁大家留意住。
咁啲大模型又點咧？咁有北水入咗去即係港股通之後啦，咁啊大模型企翻穩啲啊。今日咧就 Minimax 升咗9.5%，去到360蚊邊嚇。咁啊，智普咧就升咗5%，去到1262嚇。但係智普去到1,300咧有壓力嘅嚇，咁啊大家要留意啊。咁啊，只適宜係1000蚊近1000蚊先至去買入嘅嚇。咁啊，中芯咧就有錢入嘅啊，咁但係咧就中芯咧就係喺低位徘徊啦嚇。咁啊，我建議睇多幾日先啊。哇，紅盤度睇都係啊。咁至於內銀內房咧，係有啲政策又繼續係扶持翻內房嘅啊。咁啊又出咗台嘅。咁所以咧就內房方面咧就見到有上升嘅啊，咁而上升裏邊咧，你睇到咧就金茂咧就升咗8%啦嚇，就越秀升咗4.6%，嗱呢啲位都係好低嘅啊。咁啊，保利置業咧直情就冇乜升過添，升得2%啊。咁啊呢啲都係同技術走勢嚟講咧，就金茂好啲嘅啊，越秀都係啊，有啲突破啊，咁所以大家留意下呢兩隻啊。咁其實要換馬去買嘅話咧，呢啲都係唔錯嘅股份啊。咁另外咧就華晨中國雖然花盈警喎，咁咧但係佢都呢幾日慢慢爬上嚟，估計會唔會係朝住個特別息有憧憬咧啊？咁啊喺未來嚟講咧，就呢個都要留意下啊。咁華晨咧就係啦，咁啊大家留意住嚇。咁另外咧就係拓撲數控咧，就今日升6%嘅嚇，咁啊都係啦，因為有嗰個回購計劃啦，咁所以咧就呢隻嘢都唔太差嘅嚇。咁7709咧係有淡馬錫會入股啦，咁啊升翻少少，但係咧就只係適宜咧，我相信咧就海力士要睇多幾日先嚇。咁至於啲芯片股咧，就今日反彈嘅嚇，咁啊兆易創新就升咗5%啦，蘭禧就升咗6%嚇，就天數智深升2.幾%嚇，碧印都係嚇，咁另外積層板就升咗6%，啊建滔集團就升咗，建滔積層板升6%，建滔集團升3%，呢扎嘢都係裏邊咧就。都係叫做回穩少少，但係咧係咪足以去大升翻上去咧？就我比較覺得比較難嘅啊，咁所以暫時唔好急住啊。咁另外就中製鬱創都係啦，升咗7%啊。咁反而我想講咧，就係啲除咗內房之外咧，啲券商股咧係國泰海通咧就收購國泰君安啦。啊，咁啊，國泰君安咧就有2蚊邊咧就升咗上嚟2個8錢啦嚇，咁就我建議如果有貨可以走啲噶啦嚇，因為始終睇到佢私有化等到佢完成咧就需要時間嚇，咁反而就呢段時間中金都係值得大家留意啦嚇，中金咧就係依家係21個1毫4啊。咁挨近翻21蚊邊咧，都值得大家留意啊！我睇中金反而會可以好啲嘅啊，中信建投就都係啊，華泰都係啊，呢幾隻都未升嘅啊，咁啊值得大家去繼續注意啊！今日咧就藥股又點咧？就藥股就都係維持咯嚇啊。藥明系咧就回翻少少啊，咁就濟泰咧開始好翻啲嚇，濟泰等佢如果見翻12蚊邊咧，你到時可以考慮咯嚇，因為畢竟濟泰咧就都有啲新嘅發展喺度嘅啊，喺個業務上邊。咁佢畢竟佢係10.5蚊上市嘅啊，咁而家比對翻嚟講就都係有唔係太貴嘅啊。
咁大家慢慢做啊。咁記得撳 like 撳一次好啦，多一次無效啊。咁同埋喜歡嘅頻道朋友咧，都係識到朋友圈啦嚇。咁同埋想學下點上圖表嘅咧，就星期四有班嘅嚇，即係聽日啊。有興趣可以聯絡我啊，688999180啊。大家加油俾心機嚇。講到呢度啦啊，多謝你哋嚇，拜拜拜拜。